索，誰散剪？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收斂極盡人前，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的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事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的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來中間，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你大禍臨頭，不得善終，死於非命。兇手係趁住郭富華一個人上山種生機嘅時候殺佢嘅，咁即係好可能係熟人做。天涯少女啊，真係好靚強㗎，講嗰樣中嗰樣。咩同你講？聽到啲咩啫？根本上你冇聲。呢個絕對係有預謀嘅殺人。做咗壞事嘅人咧，就會露出破綻，留低線索嘅。我係受人指使㗎咋。指使你嘅人係邊個？係郭太。我係郭太郭張美芬嘅代表律師，我陪我當事人嚟協助調查郭富華嘅命案。我哋知道風水師金大任牽涉入郭富華嘅命案，我當事人決定公開同金大任嘅婚外情關係。佢之所以咁做，係想避免不必要嘅誤會。雖然我當事人同郭富華已經冇夫妻之情，但係都希望可以幫佢沉冤得雪。好多謝張美芬女士你嘅合作。我想問下你同金大任嘅婚外情係幾時開始？都有2、3年啦。咁你先生郭富華一直都唔知道？應該係啊。佢咁忙，佢好少理我啲嘢嘅。但係金大任話郭富華知道咗你哋嘅婚外情之後好嬲，仲諗住改遺囑，1毫子都唔留翻俾你，仲打算同你離婚喎。冇啲咁嘅事。金大任淨係同我講，佢話好想郭富華死，然之後同我一齊。我開頭以為佢順口開河咁做。但我估唔到佢真係殺咗郭富華，我覺得佢好恐怖。咁點解上一次去你屋企落口供，你冇提過呢件事嘅？郭太當時冇諗過金大任會係兇手，佢當然唔想公開呢段關係，好易理解啫。係咯，到酒吧啲人同我講話金大任俾你哋拉咗，我先醒翻起佢同我講過話想郭富華死呢番説話。但係據金大任所講，佢係受人主使嘅。而主使佢殺郭富華嘅人就係你。嚇！佢竟然咁講，我仲咁信佢，佢竟然冤枉我。金大任仲話，假如佢殺咗郭富華，你就會分一半身家俾佢。你有冇講過？冇。佢講大話，我冇咁講過。佢冤枉我，只係疑犯一面之詞，話我當事人教唆謀殺。你哋又冇證據，我當事人冇必要帶一啲假設性嘅問題。周大狀，我要告金大任，我要告佢誹謗。你放心，我會幫你。若然你係清白嘅話，冇需要太激動。我想重申一點，今次係我當事人主動嚟協助調查，唔係你哋拉翻嚟嘅疑犯。希望你哋注意一下問問題嘅態度。係咪啊，郭太都冇介紹錯Eva俾你識㗎啦？琴晚咧，周大狀啊，叫我主動去差館啊，仲叫我自爆同金大任啲嘢出嚟。講真，我心真係立立亂，亂到你話點就點。如果俾咗我自己，我真係唔敢搏呢一鋪。好彩呢招先發制人果然 work，搞到班差人冇晒符。攞主動權咧好緊要啊！被邀請問話同主動協助調查係兩回事，所以我哋而家咧係處於有利嘅位置。啊！但我真係估唔到佢哋咁犀利，咁快可以揾到證據拉係金大任。郭太啊！你要講清楚成件事嘅來龍去脈，我知，我先至可以10拿9穩幫到你。放心啊，郭太，我同你咁多年世交，又點會點條黑路你行？Eva出道咁耐啊，一場官司都未輸過。長勝將軍嘅名我梗係聽過啦，而且 Wilson 你嘅一向都好眼光，我一定信你㗎。如果唔係，我一早揾咗 Peter 光幫我手啦。嗱，周大狀，如果你今次真係幫我打贏單官司咧，以後我好多好處俾你。多謝郭太。總之我哋之間最緊要就係保持互相嘅絕對信任，咁就一定 sure win。好，我信你，不過你都要信我，係金大任殺死阿華，唔關我事嘅。
算啦，冇嘢啦。喂，係咪要做嘢啊？係啊，不過我喺房做得啦，你唔使喐。唔好，我唔醒起你接咗國泰嗰單 case 啊，我搞掂㗎啦。OK。你唔使就我喎。唉，我真係搞掂㗎啦，我諗住 check 下 email 啫嘛，我喺房做一樣啫。唔該。唔使唔該，老規矩啊，使乜唔該啊？我哋兩公婆咧，成日都接埋同一單 case，一定有事被嫌疑嘅。我成日都喺度諗咧，係咪我哋拍拖嗰陣時，你成日翻大學陪我喺圖書館排坐，拖住手温書，搞到用晒啲 quota。到而家咧，我哋共用一個書房，要避避忌忌，唔可以拖住手一齊做嘢。其實我哋仲有 quota 嘅，不過要等我哋第日退咗休冇嘢做，拖住手行公園嗰陣咧，先至再用。都好喎。今次呢單 case 有冇信心啊？你咁問法，即係覺得我書面大？金大任指證國泰係主謀，咁我諗 Ada 再啄落去咧，唔難揾到證據 charge 國泰嘅。Ada 揾證據落網拉人咧，係佢嘅份內事。我幫我當事人脱罪咧，亦都係我嘅份內事。不過我有一個優勝之處，就係比任何人更加有能力，更加有信心。咁交個場俾你啦，唔好做咁嘢。Good night。唔到佢唔認㗎，佢的確係主謀㗎，係佢叫我殺死郭富華㗎。張美芬只係承認你同佢講話，你好想郭富華死。佢想郭富華死多啲。哇！啲咁嘅人咧，真係面無四兩肉，身似棺木啊，心腸歹毒添啊！遲早一定冇好結果㗎。金大任，你仔細啲諗下，張美芬揾你要你殺郭富華係幾時嘅事，同埋喺邊度同你講？我殺佢嗰日就係禮拜二，係之前嘅禮拜六啊。嗰日下晝咧，佢係約咗我喺海豚灣鄉村俱樂部嗰度飲下午茶嘅。佢話俾我知，郭富華咧約咗律師咧改遺囑，一啲身家都唔分俾佢，而且仲要同佢離婚添。佢聽到之後咧就特別嬲、特別燥嘅嗰日，而且仲話佢咁絕咧，仲要絕過佢。如果佢想去死嘅話咧，就不如郭富華死。咁跟住咧，佢又要求我幫佢咧殺咗郭富華喎。我想你幫我殺咗佢。你真係好想佢死？趁佢未改遺囑，佢死咗我仲可以攞晒佢成副身家。事成之後，我要分翻一半俾你。嚟緊星期二，佢會天蒙光上山種生機，嗰個時候就係最好時機。我話見錢開眼，咁啊應承咗佢咯。之後嗰啲嘢你都知道晒啦。咁你哋對話嘅時候有冇其他人聽到？嗰度係好多人，不過就冇人埋到我哋身邊，應該冇人聽到嘅喎。啊，唔係有喎，有狗仔隊咧就用長鏡頭偷影我哋兩個嘅相㗎。佢哋有冇影到？有啊，不過咧嗰本週刊嘅編輯咧同阿張美芬咧大家都係有啲交情嘅，咁所以咧就冇將啲相登咗出去，件事咪冇爆咗出嚟咯。嗰本係咩週刊？爆料週刊。真係好抱歉啊，幫唔到你哋手。嗰日咧，同事係就係有去過海豚灣鄉村俱樂部，不過佢哋冇影過郭太同埋金師傅嘅相喎。但我哋得翻嚟嘅消息，話你哋的而且確影過呢啲相，不特止，郭太仲俾咗利益你哋，要求你哋唔好登啲相出嚟。冇啲咁嘅事。金師傅已經承認咗，當日郭太親自打個電話俾你。至於你有冇收受利益，可以 pass 俾 ICA 先去調查嘅。啊，唔好意思，可能呢排多嘢做，唔係好記得清楚，或者等我再詳細 check 。我哋好有系統嘅，所有影過嘅相或者採訪過嘅稿咧，全部都存檔咗喺電腦嗰度，好快 check 得翻出嚟㗎啦。話口未完 check 到啦，真係我記錯咗喎。原來嗰個同事咧唔止影咗相啊，仲拍咗條片添喎。咁麻煩你將啲相同埋條片 copy 落呢度。得，冇問題。我哋最樂意同警方合作。Ken， 鬆近啲。OK。條頸現晒青筋，又拍晒台，好嬲，好激動喎。咁肯定唔係談情説愛啦。似係談情説愛多啲係嘛？啊，可惜條片距離咁遠，拍咩都聽唔到。淨係見到佢哋摸下手仔，只可以證明到張美芬同金大任有曖昧，證實唔到佢指使金大任殺人嘅喎。Ken 啊，攞毛俾一次。Freeze。睇喺度啊！個爹哋追住個仔拍 video 嘅時候，曾經喺張美芬同埋金大任身後邊停留過，好有可能
錄低咗當時佢哋嘅對話。但現場環境咁嘈，就算拍到都未必聽到嘅。我曾經處理過一宗槍擊案，有人拍低咗案發時候嘅情況。當時嘅環境聲音都係好嘈雜，但係利用聲音波紋分析技術，照樣可以確定到持槍兇徒開槍嘅時候對住死者講咗個人名，但個人名唔係死者，從而判斷兇徒可能係點錯相殺錯人。有咁嘅技術就最好啦。咁我哋揾翻呢個爹哋出嚟。嗰度係 country club，只有 member 先可以入到去。要揾呢個人出嚟應該冇難度。係咧，Madam 阿 Sir，唔知有冇幫到你哋咧？我想知道今個月17號星期六，你有冇去過海豚灣鄉村俱樂部？係啊，我每個禮拜六都帶侄仔去 country club 度玩嘅。咁你應該有拍得 video 㗎係嘛？有，我最中意咧一路玩一路拍低佢嘅。我哋希望你可以提供當日拍低嘅 video， 協助我哋調查一宗命案。OK， 冇問題啊。條片仲有張 memory card 度啫嘛，都未喐過。你係話條片未剪輯過？我咪儲多啲一次過剪啊嘛。兩位等陣間，我攞俾你哋啊，我擺咗喺書房。Thank you。仔仔，睇住啊你！韓先生，唔係就係呢兩張啊嘛？咪就係其中一張咯。金大任同張美芬嘅對話好緊要啊！張 memory card 你哋科技組真係搞唔掂。我哋都拗晒頭啊，所以想問下你會唔會有辦法？啊！我醒起有個人可能幫到手喎。我舊年去美國交流嗰陣咧，識到一個電子資訊科技嘅專家，佢曾經試過幾次幫嗰邊警方拆解啲科技難題，成功破案。咁點樣可以聯絡呢個專家？佢叫咩名？佢叫 Dr. 洪大維嘅。我聽講佢呢個月會嚟香港添，不過唔知有冇成行，亦都唔知會唔會咁啱呢幾日。咁啊，我試下幫你聯絡佢。係啦，Eva。今日幾多號啊？31號。點啊？揾到咩事啊？我同業主啊提前續咗租，咁啊至於你呢邊辦公室嘅租約咧，依然係半年後先完。好啊，我會喺到期之前揾地方搬。我仲有時間，要揾笪大過呢度，又配合你上緊位嘅高貴地段咧，就唔係咁容易嘅。啊，不過記住，咁啊租之前咧，一定要揾人睇睇風水。新辦公室咧，一定要保住你長勝將軍呢副招牌。若果唔係啊，好似 Wilson 呢咁睇重你嘅大客，搞到佢跌眼鏡咁啊唔好啦，係咪？我一向信命運在我手，所謂一命二運三風水，命同運已經喺我手啦。係輸開嘅人先會賴命運、賴風水嘅啫。啊，唔知邊個講過咧？有時係越輸唔起嗰啲人係越容易輸嘅。你呢塊長勝將軍招牌咧，千祈唔好喺未搬走之前就打爛佢喎。甜品木瓜雪耳糖水，就咁啦，唔該。好，多謝晒。呢度啲盤嘅資料全部都係照周大將要求揾嘅，幾好㗎，間隔市正，地點喺金鐘，交通方便，個 feel 對住樓下花園。啊，周大將都係想地點喺中環嗬。誒，睇呢個睇呢個，1500尺高層對海景，完全符合呢頭啊！幾錢尺啊？啊，尺價係120蚊。咁貴？唉，中環係咁上下㗎啦。不過事實啊，呢個地段先襯得係周大將㗎嘛，68樓喎，齋買物都靚啦，而且咁高對住維港海景，冇遮擋，哇！大地在我腳下，呢個勢強到不得了，肯定叫做長勝將軍啦。可以考慮下嘅。Sorry 啊，我哋講個電話先。慢慢慢慢。Mary 點啊？我 check 過啦 ，Dr. Ho 今朝一早嚟咗香港，晏晝出席咗一個科研學會嘅講座。本嚟個拖一完就直接去機場飛台灣，不過臨時改咗行程，俾人接咗去西九龍警署，到而家仲未出翻嚟啊！好啊，唔該你。OK， 拜拜。唔該你。頭先我叫咗個甜品想取消，我想改香芋拔絲。好啊，我幫你改啊。唔該。喂，係爺爺，到咗啦，牡丹廳啊嘛，嚟緊啦。就嚟㗎啦。
應該到咗添啦。哦，係到咗啊 ，Mandy，坐。嗱，我哋介紹啊，呢位係我行山識嘅詹芳，係心理醫生嚟嘅。我個孫女 Mandy 啊，佢法醫嚟嘅。你兩個都係醫生啊，哇，應該好多嘢啱傾㗎，哦。你好，呢張我卡片。你好，你好。其實正確嚟講咧，我係一個心理學家，唔係醫生。正確啲嚟講咧，我爺爺只不過係想揾我哋一啲夾嘅嘢嚟講嘅啫。OK，多時間。 Sorry 啊，係我搞錯咗，失覺啦，心理學家，坐嚇。其實簡單啲理解咧，醫生可以開藥用藥物治療，但係我哋唔得嘅。哦，如果真係話要夾嘅，我諗我同 Mandy 喺不拘小節呢方面會夾啲啫。我個孫女的確係咁啊！哇，你咁犀利啊，咁都俾佢睇到啊 Mandy 手上面戴嗰隻係 Men's Watch， 反映佢嘅性格比較爽朗，而且佢隻錶係慢咗幾分鐘嘅，代表佢嘅為人不拘小節啦，而且仲充滿自信，處理任何事同時間性都掌握喺佢手裏邊。哇，全中啊！嗱，呢張卡片咧係用咗米白色而唔係白色，感覺 soft 好多。嗱，上面嘅字體咧係宋體字，有書卷味，反映到你個人嘅性格咧比較溫文同埋隨和。仲有咧就係唔中意同人發生爭執，做人嘅宗旨以和為貴，仲中意 art 添。而嗰種 art 就係接近東方特色嗰種。中唔中啊？我個孫女啊，似到我十足十㗎，樣樣都好奇，咩事講得上你。唉，佢3歲嗰陣啊，已經攞住嗰本《10萬個為什麼》嚟睇啊，4歲啊已經睇大英百科全書㗎啦。我爺爺係誇張咗啲嘅。不過咧，幾年前我真係收到個心理學。哇，咁好在你做法醫，同我爭唔到生意啫。叫餸食啦。好啊，睇笑咩？嚟，不如叫蟹食啊！你又知我啱想叫蟹食？係咯，唔通你想話俾我哋知你識讀心術㗎？唔係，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醉蝦同埋花雕蒸蟹，而且 Mandy 頭先坐低嘅時候，潛意識已經攞住一張有蟹相嘅 menu 睇緊，所以我都係估下嘅啫。犀利！通常女仔第一次見新朋友嘅時候咧，都唔會叫蟹食嘅，怕麻煩啦，怕整污糟咗之後會失禮。但係以你嘅爽朗個性，加埋你所有嘢都掌握喺你手裏邊，你根本就唔怕去整污糟件衫。最重要嘅就係頭先你已經將我煎皮拆骨。所以唔會再介意再大隻一餐靚蟹。好。兩位條片應該 OK 咯，連啲聲都應該升翻啱。唔該晒你，多得空。而家 play 一次俾你哋睇下先。佢哋兩個講嘅嘢都係唔清楚。多得空啊！可唔可以瞄咗其他聲㗎？可以嘅。我由呢位女士拍台嗰度開始。郭富華你好嘢啊！我就要絕過你恨過你，今次唔係我死就係你死。我唔衝動先啊！我想你幫我殺咗佢。你真係好想佢死？趁佢未改遺囑，佢死咗我仲可以攞晒佢成副身家。你放心啦，事成之後我會分翻一半俾你。嚟緊星期2佢會天光上山種生機，嗰個時候就係最好時機。希望幫到你哋。幫到，唔該晒。警察，我哋係揾個太太太，你哋又嚟咩事啊？張美芬女士，你涉嫌教唆謀殺你嘅先生郭富華，我哋而家要正式拘捕你。佢打俾羅律師。你有冇再遲啲啊？我揾極你都揾唔到，你個電話我嚟做乜嘢㗎 ？Sorry 啊，郭太，我食嗰藥瞓着咗，聽唔到你電話，但我睇到你 message 之後，即刻趕嚟啦。你搞乜嘢啊？皮膚敏感啊？前唔敏感，早唔敏感，而家先嚟敏感啊？佢哋而家告我教唆謀殺啊？點算啊？聽日就過堂啊！你同我搞掂佢啊！聽日幾多點啊？我聽日3點要覆診喎，仲掛住覆診啊？咁可以改期嘅，皮膚敏感啫，唔會有影響嘅。喂，點啊？你仲未瞓夠啊 ？Sorry 啊，我食嗰啲藥眼瞓。
不過你放心啦，真係唔會有影響㗎。你聽日出晒紅疹咁樣陪我上庭，上到庭仲要口抹抹，個官見到你都唔開胃啦。郭太，我係 professional 㗎，我上到庭就會好精神，唔會有問題㗎。你冇問題，我有啊，我唔會俾你教飛㗎，我要換律師。郭太，你信我啦。你唔好再講，我一定要換人。你同我即刻 call Peter Kong。Sorry 啊，郭太。不過你放心啦，我會同接手律師交代晒清楚所有手尾。得啦，唔使講咁多。喂，同我打電話，我要換律師啊！被告張美芬被控教唆謀殺中國籍男子郭富華，暫時無需答辯。案件押後至下週4再提堂，期間被告不准保釋，還押警方看管。你點做嘢㗎？我唔要俾佢哋韞喺度啊！要幾多保釋金我俾啊？係咪仲要啲有頭有面嘅人嚟擔保？我都有㗎，點解我唔可以保釋啊？郭太，你冷靜啲，保釋仲係其次。我睇過晒你單 case 啲料，全部對你好不利。你既有謀殺動機，亦都有你指使金大任殺人嘅對話片段，仲有金大任一力指證你先至主謀，所有人證物證。夠啦！咁即係點啊？我唔要你講呢啲啊！我就要你幫我打贏官司，我唔要有事啊！我諗應該好難。難？你 Peter 光出咗名，攣都咬翻直嘅，你一定得㗎！你要救我，你要幫我啊！睇你聽我講，照而家形勢嚟睇，你入罪嘅機會好高。我可以幫你嘅就係建議你認罪。哇！你買咁多菜，有白你使啊！佢好成日中意食菜啊嘛，今次全靠佢揾到 Dr. Hong 幫我哋整翻條片，咁我先至可以告得入張美芬啫。你諗住淨係請人食菜就當多謝人哋啊？乜嘢啊？仲有嗰啲海鮮咧，今餐邊爐啊唔平㗎，不過最緊要係值得嘅。嗰個郭富華咧咁篤信風水命理，又做埋啲咩生機啊咁，到最後啊咪又保唔住條命。其實嗰啲風水咧，冇事嘅時候咧就話幫你趨吉避凶，到有事嗰時咧就話你劫數難逃喎，咩都佢講晒。所以咧，我成日相信好心有好報。開門先。你，多得鐘。係一齊咁啱嘅。係啊，咁啱啦，我撞到嘅。係，啜咗啲嘢飲先。喂 ，Pro Sir，坐陣先，好快開得路。使唔使幫手啊？唔使啦。得我哋4個咋？你位心理學家朋友咧？你消息都幾靈通㗎噃。有啊，你爺爺打俾我問啲嘢，咁講開先知啫。點啊？拆完蟹冇聯絡啦？冇啊。其實你識嗰啲咧係人嚟嘅，你唔好下下一嚟嘅當人死屍咁劏，剝皮拆骨解剖分析先得㗎，咁樣冇可能有下文嘅。多個鐘又識到新仔冇下文。喂，你冇聽到 Mandy 最叻係咩？剝皮拆骨啊，咪試下。喂，你哋一個二個啊，唔係話我心理變態咁咧就冇人要啊！真係唔知係咪 friend 嚟㗎，真係。哇，係 friend 先俾中谷你咋，係人都應該揾翻個盤嘅。咁你個盤咧，今晚唔得閒啊？係喎，Eva 好翻啲未啊？好翻好多啦，不過要休息多啲，今晚唔嚟啦。阿嫂啊，真係小病是福啊！郭太嫌佢個身又紅又痕，要換律師，反而幫佢保住長勝將軍呢個名。咁我就覺得咧，逼佢乖乖地唞下休息下咧，呢啲真係小病是福。Eva 聽到呢句實冧死。陣間水糖水翻俾 Eva 食，我肯定佢仲冧啊！嗱，香芋西米露我肯定佢中意。香芋西米露。上次咧我咪約咗個心理學家嘅，我喺酒樓度撞到 Eva， 我親耳聽住 Eva 同個侍應講，佢話甜品要香芋拔絲。我想講香芋拔絲，所以我睇怕佢一定好中意食芋頭。我入去裝起啲俾佢先。爺爺冇喐啦。爺爺冇喐到啊！畫好啦，爺爺，你睇。睇過。哇，好靚啊！畫得真係好啦，將爺爺畫得咁靚仔。爺爺除咗係宇宙最強，仲係宇宙最靚啊！哎呀，文文係黐底石噶啦。媽咪返啦！係。媽咪。文文做緊功課啊？畫畫，爺爺做緊 model 啊！文文畫得好靚㗎，真㗎，你睇下。聽日個班制啊，立筆比賽，文文實掂啫。文文啊，
蠟筆畫唔係你強項喎。仲有話呢啲係班際比賽，唔係咩大比賽，無謂參加啦。但係 Miss Chan 幫我報咗名喎。報咗名咪由得佢咯。參加得比賽就唔可以當玩，要認真要贏，唔係點解要比賽？仲有啊，比賽結果可以影響好長遠好大，所以文文應該要參加啲咧有把握嘅比賽。遲啲有個全港青少年藝術錦標賽，其中一個項目係水彩畫。你一於集中練好水彩畫，到時參加啦。有 Miss Chan， 我會同佢講，聽日個比賽唔會參加㗎啦。哦。有時候參加比賽咧，可以係一個好嘅學習機會，等自己增加多啲經驗嘅。唔係所有嘢都一定要計較輸贏。你面色唔係幾好喎，冇咩啊嘛？我冇嘢。哎呀，文文啊，你隻手仔咁邋遢嘅，呢隻邋遢豬，爺爺你同佢去洗手。我唔係啊，爺爺你先係啊。哎呀，你邋遢啦，你洗手先啦。真係冇咩？冇。咁我返房先啦。我幫你。唔該。你有嘢嘅講啦，最怕你咁嘅樣。以後食嘢小心啲啊，冇揾自己嚟靠飛。知啦，我出街食飯一時唔為意，冇辦法㗎。你唔係一時唔為意，你係指明要食香芋拔絲。我想講香芋拔絲。好啊。Mandy 講你知㗎。佢唔覺意提起嘅。你明知自己對芋頭敏感，你特登食，你係想郭太主動換律師，揾自己身體嚟教飛，值得咩？你諗多咗啦！我好耐冇敏感，以為冇事。香芋拔絲係嗰間酒樓嘅招牌甜品嚟㗎，我都冇諗過咁嚴重。況且郭太嗰日都未被檢方檢控，我點會咁快諗單官司輸定贏啫？都唔啱我性格啦，係咪？你嘅性格係每做一樣嘢，每行一步都特別小心。你有 case 打，你維他命 C 都拍多幾粒。你出發去法庭，寧願行樓梯都唔搭 lift。你係一個咁穩陣，唔俾自己有任何損失，導致自己輸嘅人，你點會亂食嘢？你根本一早就係咁樣諗喎，咁我講咩都冇用。我本來唔想講，但我真係唔想你咁樣繼續落去。唔好將輸贏睇得咁重要啦，好唔好啊？呢個世界冇永遠嘅長勝將軍㗎。我要贏有咩錯啊？我用咁多時間嚟 build up 自己嘅 reputation， 我要保住我個名有咩錯？我唔知呢個世界有冇永遠嘅長勝將軍，但我肯定冇一個人中意輸。你會咩？阿爸，我幫你好嗎？阿爸冇事啊嘛？哦，冇，諗住幫阿文文執翻啲蠟筆，點知論盡跌晒落地啊！咁冇嘢，我返房瞓先啦。哦，好啊，你休息啦。仔呀，你由得依華啦，佢唔想文文啊打無把握嘅仗啊，都有佢嘅道理嘅。佢錫住個女啊，驚佢弱小心靈受創啊嘛。阿爸，比賽嘅精神唔係咁嘅。你係想阿文文輸得起，將來可以硬淨啲嘛？你兩公婆都係為個女好嘅啫，就好似南拳同北腿咁啊，一個南一個北，一拳一腳，唉，歸根究底啊，都係同樣功夫，都係強身健體，冇話邊個啱邊個唔啱噶嘛。我知。有樣嘢你就唔知啦，功夫最高境界係咩啊？係以和為貴啊！你啊唔好再同依爸面阻咗啦。我知以和為貴啊嘛，得㗎啦嘛。呢排啊天口燥啊，易敏陣啲㗎啦。嚟，聽日咧我同你煲夏枯草，等你啊降下火，再煲雪耳木瓜俾依爸潤下，再煲一個合桃蓮子雞湯，等你慢慢補腦，咁咧就天下太平，安安樂樂啊嚇！你係你揾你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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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係你揾。爺爺，你冇嘢嘛？有嘢啊！嚇！我發現咗有啲嘢關於天眼少女㗎，我擔保你有興趣。咁咋？
你真係要讚下我啊！我查到啊，嗰個天眼少女有個習慣啊，就係每朝早啦，佢一定要上山打坐，吸收靈氣。喂，我真係想去睇下喎。好，我哋揾日啦嚇。唔使揾日啦，我而家就喺你樓下咋。吓？而家？你估佢打坐定係練功啊？你抑或係冥想緊啊？冥想要六根清淨啊嘛！你睇下佢喺度揈手揈腳，你話呢個天眼少女似唔似西藏嗰啲轉世靈童啊啦？不如諗下佢呢種行為動作係唔係 mirror movements？啊！你講就早排加拿大嘅科學家發現嗰種鏡子動作嘅病。一隻手喐，另外一隻手跟住喐嘅神經病變。嗱，呢個病咧係因為基因突變影響神經系統所造成。大部分嘅右腦就控制左手左腳啊，左腦就控制右手右腳嘅動作。但係呢種病變嘅人，左手喐，右手都會跟住喐。你睇佢似唔似？睇落又好似喎。佢起身行啦。天眼少女早晨。天眼少女，我想知道你啲仙氣啊！哎呀，對唔住，都得咗。佢咁嘅重複拍打欄杆個動作，又算唔算你正話講嗰種病變啊？唔係，不過佢似有另一種病。呢種病嘅病人好抗拒同外間接觸，中意活喺自己嘅世界裏面，仲會經常展現出一啲重複性、指定性嘅動作同埋行為添。佢哋做嘢中意遵守住一定嘅規律同埋模式，就好似佢行過個欄杆咁樣，一定要邊行邊拍嘅。如果中途俾人擾亂咗，佢一定重新再行過。佢哋一定要完成整套動作，至會覺得舒服，先至會停低落嚟。佢好可能有自閉症。喂，楊師奶嗰邊啊！快啲啦！咦，今日唔見潘師奶嘅？係咧，平時個擔凳仔牙頭位㗎嘛，點解今日咁遲嘅？或者佢發咗達唔使嚟咧？天眼少女出嚟啦！天眼少女出嚟啦！天眼少女出嚟啊！大家唔好爭先恐後，一個跟一個，守秩序，排好隊啦！各位，種善因得善果，你哋踴躍捐款，就會得到天眼少女嘅祝福，同埋一個平安包，仲有一條平安手繩。老少平安，多謝多謝，多謝多謝。攞完平安包咧就坐低先，轉頭咧我哋會派埋平安繩噶。啲包鹹定甜㗎？係咪真係有用㗎？我話肯定有用嘅，起碼有心理作用啊！嗱，你睇啲善信捧住個包，個個都笑到見牙唔見眼啊！將味食落肚都夠晒開心啦！唉，地親呢度，梗係有啲疑難㗎啦，好煩啊！啊！哇，好痕啊！我越嚟越痕添啊！哎呀，我都係啊！哎呀，做乜嘢？哎呀，好痕啊！咪開心到個個身痕係嘛？咁古怪嘅？蚊咬啫，呢度好多蚊嘅。長命百歲，長命百歲。多謝。仲
仲辣手嘅添，就係越趁熱食嘅至得。師傅，佢死咗。根據醫院嘅記錄，死者李月娥患末期肺癌，通常患有絕症嘅都會藥石斷頭。估唔到天眼少女呢頭祝福佢長命百歲，嗰頭都係病發吐血死。就算死者有 cancer， 猝死嘅原因唔係一定因為癌症腫瘤爆裂而吐血，可能係其他併發症都未定。祈福大會咁多人擾攘，心臟病發都唔出奇。死因好快會知道。頭先 Doctor 鍾咪送咗啲藥丸膠囊碎片過嚟嘅。係，我即刻攞去做比對啊！死者紙巾包裏邊嘅藥丸同 Doctor 鍾喺死者牙縫裏邊揾到嘅藥丸膠囊碎片，無論顏色同質料都相同。報告，我即刻攞去做進一步化驗，睇一粒藥丸係咩成分。唔該，唔使。Rosa， 喺死者食剩嘅平安包上面發現咗 ochra 同埋 Macutum parens 形成嘅有機物質，皮膚接觸到後會有痕癢嘅情況出現。係痕粉。冇錯，喺其餘嘅平安包上面都發現到痕粉。但係照 Doctor 鍾嘅報告，死者嘅整個消化系統由口腔食道至到胃部嘅內壁組織都呈乳黑色，同埋有唔同程度潰爛，推斷死者應該服食咗有毒或者中毒致死。包上面嘅痕粉唔會係致命嘅毒物。不過我另外一個完整嘅平安包上面發現到呢一樣嘢。潘美雲女士，光明居士嘅徒弟徐石話親眼見到你喺祈福大會當日鬼鬼祟祟咁喺神壇行嚟行去喎。我住喺條村嗰度噶嘛，咁喺嗰度出出入入又有幾出奇啫？但我哋證實當日嘅平安包裏邊係俾人落咗痕粉嘅，係咪你做嘅咧？梗係唔係啦！喂，你哋唔好屈我喎！但係我哋喺其中一個平安包入邊揾到粒水晶，攞嚟同你嘅水晶夾比對一下，就知有冇屈你啦。係我落痕粉又點啊？鬼叫光明居士個神棍咁毒食啊！我幫佢做媒，次次都用足成啖口水㗎，落足嘴頭㗎。你話光明居士揾你做媒？冇我同佢吹噓天眼少女有幾靈奇，佢邊有咁多人信佢哋啊？光明居士啊，正一佛口蛇心啊！叫人哋種善因積善果喎，啲錢啊積晒落佢嘅袋度就有，我啊都幫佢揾唔少㗎。而家紅咗咯喎，就想飛起我，打完齋唔要和尚，咁我咪整啲痕粉落啲平安包度拆佢檔咯。咁你係點樣幫光明居士做媒啊？起初未幫佢呃法嫂咯，神棍叫我趁住喺法嫂屋企打麻雀嘅時候，靜雞雞偷咗佢隻金戒指，等佢哋揾到死下嘅時候，就提議叫天眼少女嚟幫手揾。天眼少女嚟到，一指就指到金戒指攝咗喺條梳化罅嗰度，其實係光明居士預早教我咁做㗎。咁嗰次天眼少女打電話去電台預言海龍王招女婿，然後我哋就發現一條跪喺度嘅浮屍，你點解釋啊？死好彩咯！嗰日啊，我同神棍仲有天眼少女一齊行緊入村，經過海邊嘅時候，俾我哋見到條鹹魚喎。我想話報警，點知神棍唔俾，又教天眼少女打電話去電台扮先知。之前呢，佢都整咗幾單嘢，叫天眼少女打去電台扮有天眼預知過去未來。不過今次咧就有警察做晒嘢，大肆宣傳，佢先紅起嚟啫嘛。咁富商郭富華嘅死又係死好彩咯喎！全靠我咋！我個仔有一晚喺酒吧就見到郭太同個男人依一喎，咁翻嚟話俾我聽，咁我咪話俾神棍知郭太有婚外情咯。咁跟住佢就教天眼少女喺商場度指住郭富華話佢大禍臨頭。原本咧都係只係想話俾佢聽，佢老婆勾佬，佢會戴綠帽啫。點知個郭富華咧突然間死咗喎，嗰個神棍啊真係行運行到腳趾尾啊，搞到個天眼少女咧仲紅過紅雞蛋，啲錢啊冚冚聲咁嚟。
咁點解天眼少女咁聽光明居士話咧？嘿，佢傻噶嘛？阿敏，即係天眼少女啊！佢同阿爺咧就係住喺神棍嗰附近嘅。咁阿敏嘅爺早幾年就死咗，咁佢有個叔照顧佢做佢監護人㗎。點知咧佢阿叔係爛賭，欠落人周身債，咁佢就走咗返大陸，影都冇，又冇人照顧阿敏。佢同神棍又傾得埋，咁咪黐住神棍聽晒佢話咯。Madam 啊，我咩都爆晒出嚟啦，算係將功贖罪啦，嗬。撒少少痕粉啫，唔死得人啩？痕粉的確係唔會死人。李如我嘅死因咧，唔係因為痕粉，而係因為 testosterone desulfotestosterone， 即係四亞甲基二碼四胺。哇！你哋又講火星話。四亞甲基二碼四胺啦，即係毒鼠強，係一種老鼠藥嚟嘅。係咩人要落毒啊？李如娥竟然有末期癌症㗎啦，仲有咩人想佢死？係佢自己。李如娥唔係俾人謀殺，而係自殺。我哋喺死者手袋裏邊一包紙巾，發現一粒藥丸膠囊，經化驗之後證實係毒鼠強。我哋驗屍嘅時候喺李如娥嘅口腔裏邊咧，發現一小塊藥丸嘅膠囊碎片，同鋪上揾到嘅藥丸膠囊成分相同。相信係死者自己帶毒藥去祈福大會服食，而死者係喺食平安包嘅時候，同時將粒藥丸放入口咬爛嘅膠囊。我仲係唔係好明啊？李如娥已經身患絕症時日無多㗎啦，點解仲要自殺咧？最諷刺嘅就係天眼少女講完佢長命100歲，然後佢就慣低。咁搞法等於冚咗天眼少女一巴，擺明話佢唔靚。呢幾日啲八卦雜誌都轉晒軚啦，話天眼少女發雞盲，祈福變作業，血染平安包咁話喎。呢個可能係李如娥嘅目的。你話死者以死嚟針對天眼少女啊？對象可能係光明居士。呢個神棍拉神騙鬼，話唔定出面大把仇家。唔使亂估啦，去問下個神棍就一清二楚。光明居士，光明居士，走啊！走啊！警察，放低把刀！走啊！放低把刀啊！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的他，越走近越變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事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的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混亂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